繼續翻嚟咧，都係寶寶加油站呢個環節。我哋嘅嘉賓呢，就係脊骨神經科治療師啊，就係咧吳佩慈醫生嘅。吳醫生你好啊！休息之前呢，同阿吳醫生咧講緊呢，就係咧點樣保護咧即係小朋友嘅脊椎啦，避免出現問題啦。咁其實我哋講緊咧小朋友咧成長嘅階段咧都分好多唔同嘅階段嘅。2歲以下咧，我哋可以話係嬰幼兒嘅時間咧，就特別咧係受到保護啦。頭先你都講咗啦，可能咧用孭帶上面咧要注意啦，抱嘅時候都要注意啦。咁其實咧教導小朋友咧坐姿其實都好緊要㗎。咁咧小朋友咧6-7個月或者開始大少少嘅時候咧，都會開始學習坐啦。其實家長喺呢方面咧，點樣可以教導小朋友咧？其實我哋而家好興有一啲bamboo chair 或者有一啲俾小朋友學坐有呢啲坊間成日都會見啊，即係我好多朋友都會有買啦，買咗呢啲 chair 咧，就俾小朋友咧坐落去，咁中間咧就可能係有2個位夾住佢嘅腳仔，即係固定佢嘅位置啊咁樣嘅。咁但係其實我哋有時都話揀呢啲學坐嘅凳咧，最緊要又係大髀有承托啦。OK， 咁啊佢嗰個座位嗰個位置夠深啦，咁佢可以凹咗入去冇咁易跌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唔建議每一次坐多過15分鐘嘅。OK， 因為其實佢哋係未可以自己坐得穩，你係夾硬揾張凳俾佢塞落去，固定咗佢嘅位置。係啦，其實呢個冇話真係有幾大幫助可以幫佢學坐，只不過係有時你塞住佢喺度，你可以行開一陣咁樣樣。咁而家有一啲可能仲會有一啲有安全帶俾佢扣住，搖下搖下，摁下摁下咁樣樣嘅。咁呢一類型嘅搖搖凳咧，都係唔好坐太耐啦。咁另外就係而家有一啲係即係玩具式嘅，你塞咗佢落去之後咧，周圍有好多叮叮噔噔嗰啲玩具啊，甚至乎有啲學行車啊。其實呢啲都係唔好用多過15分鐘。OK， 學行車就更加啦，因為其實我哋唔建議用學行車添啦。因為其實學行車咧，除咗大髀位冇承托之外咧，其實佢個 BB 仔未識行嘅時候咧，趌高2隻腳尖仔一扔就可以，唔知走咗去邊咯。咁其實係破壞咗佢哋將來學行嗰個 development 啊，係啦。咁所以變咗我哋就希望任得小朋友自己，佢哋每一個 BB 仔有佢自己嘅 development 嗰個 milestone， 每一個發育成長嘅過程其實係時間上係有差異嘅，只係大致上有一個 guideline 啊，佢應該幾多個月到幾多個月應該要識翻轉身，啊佢3到4個月應該要識臥高頭，佢6-7個月應該要點都要識翻轉身，要識爬啦咁樣，咁到佢爬到咁上下應該會識得自己坐啊咁樣。其實我哋就冇話一定要你個小朋友12個月大唔識行就有問題，又冇呢支歌仔唱嘅，因為佢哋到佢哋放膽夠膽去做嘅時候，個安全感夠啦，佢哋就會 let go 自己去爬，自己去行。但係譬如我哋睇到啲小朋友咧，可能咧佢爬方面咧就積極嘅，但係咧始終都係淨係爬啫。喺行嘅上面咧，或者喺起身上面咧，其實我哋有陣時都會見到有啲吃力嘅情況。呢方面會唔會其實都係同嗰個脊骨方面可能係有啲問題，或者承接方面唔係咁夠咧？係啦，咁啊，首先我哋講爬呢樣嘢啦嚇，其實我哋 BB 仔開始識反轉身之後咧，輕身少少嘅 BB 會早啲識反轉身啦，重身啲嘅就冇咁重係啦，重身啲嘅就會遲啲先識翻轉身啦，係啦。但我哋要留意嘅就係爬啦，BB 仔爬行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去爬嘅，我哋要留意翻小朋友做到嘅就係我哋成日話4腳爬，即係話2隻手仔、2個膝頭哥仔係落地嘅，pat pat 趌高，個頭仔臥高，個爬嘅 pattern 應該係做到右手左腳、左手右腳係一個。呢個就係一個比較正常，係應該要咁樣爬到嘅，係啦。如果你發現小朋友係出現一個同手同腳嘅 moving pattern 啦，或者係你發覺佢個上半身撐得起，下半身撐唔起，或者係又或者我見過有啲 BB 爬嘅時候咧，就係一隻腳撐得起，就係用個肚去壓嘅。係啦，咁呢啲其實係反映緊佢嘅脊骨係有啲問題嘅。咁同埋有啲可能係一隻腳趌得起，一隻腳趌唔起。咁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反映咗佢個腰椎啊、盤骨啊呢啲係有一啲問題係需要接受檢查嘅。咁如果咧即係講緊咧喺步姿方面咧，嗱頭先你哋話唔建議用學行車啦，咁有時咧訓練小朋友去學行咧，其實佢都要個膽量喺度嘅。我哋見到好多小朋友咧，我哋拖住佢咧，其實佢都可以行到，但係一放手咧，其實佢就會坐喺地下啦。呢個係佢因為佢嗰個脊骨方面冇力啊，定係由於佢信心方面嘅問題咧？兩者都會有機會嘅。咁有一啲就係話。其實佢扶住啲嘢行，就算佢唔拖你，佢扶住啲嘢行都可以行得好。佢行得好穩健嘅。你抱起佢硬腳啊，其實好有力嘅。咁呢啲其實佢係
有能力自己去放手去行。咁呢個就某程度上同佢嗰個信心上有啲關係啦。咁家長可以多啲鼓勵佢哋啊，俾啲掌聲佢啊，做得好啊咁樣。咁但係有啲可能係啊，你會發覺根本佢啲腳仔硬腳啊，或者佢抬起隻腳啊，呢啲係個力係抬得唔夠高嘅，或者係你發覺佢其實行嘅時候都有啲拖步嘅情況嘅時候咧，咁呢個亦都係啊，可能佢個腳仔唔好夠力，咁或者係佢嗰個腰椎控制隻腳嗰個 pattern 咧，嗰個 pathway 控制得唔係太好啦。咁呢啲都係一啲時候嘅檢查啦。係啦，咁啊呢啲可能咧家長就要留意啦。另外咧頭先講話咧唔可以用，即係唔鼓勵用學行車啦。咁但係另外我哋見到坊間有一啲咧，其實係一啲車仔，咁咧就係啱啱俾可能即係準備學行嘅小朋友咧去學習嘅。其實就係扶住跟住架車會行去跟住去行嘅。其實呢一類你哋又建唔建議嘅咧？其實用呢一種車仔咧，就唔係話唔得嘅。咁但係咧，其實你要睇翻啦，有時碌得太順嗰啲咧。係有機會有危險發生嘅啫。咁其實推住一啲嘢行或者拖住一啲嘢行，其實你都係輔助緊佢啊！我要小朋友，我係可以其實我推住啲嘢喐得嘅，走得嘅，或者係甚至乎而家有啲係即係你純粹係塞佢落去張凳度坐，其實佢可以摁下摁下，咁呢啲都係一啲有條橡筋帶咁樣撐住喺度摁下摁下。其實呢啲某程度上就係話BB 仔去到9個月10個月，佢就有個 tendency 中意摁啊 bounce 啊，成日都 bounce 中意喐下。係啦，其實亦都可以訓練到佢一啲腳仔嘅關節上嘅靈活性啦。大髀仔硬腳啊，呢啲都可以訓練下佢。咁如果覺得咧，即係BB 仔方面佢可能腳力唔係咁夠啊，咁其實有冇啲家長可以喺屋企幫佢即係做一啲嘅運動，可以令到佢咧個腳力會稍微好一啲嘅咧？其實我哋運動上咧passive 嘅運動通常對於即係被動式運動啦，我哋最通常做被動式運動就係一啲佢未識自己去控制自己嘅關節肌肉嘅時候，咁我哋幫佢去喐啦。咁但係其實要訓練肌肉一定係靠BB 仔自己主動去做嘅。所以有時其實我哋到6、7個月嘅時候，你一稱起個 BB 仔，其實你將佢擺喺一啲台邊啊，或者一啲凳邊啊。佢有腳仔一跣落去嗰下咧，其實佢自動會有一個神經反射去縮腳啊，要再搭翻上嚟啊。其實呢一啲你會反映到究竟佢夠唔夠力去做呢啲嘢嘅。我特別咧留意到咧，有啲小朋友咧，即係好細個嘅小朋友，可能歲零2歲咁啦。佢哋落樓梯嘅時候咧，佢哋會係即係跣落去嘅嗰下咧，即係快過大人嘅。其實呢個係咪一個即係比較正常嘅現象嚟㗎？其實我哋因為其實我哋 BB 仔咧去到toddler 呢個即係學行呢個階段1歲度啦。咁其實佢哋個步理係唔穩嘅，另外就係話佢哋個足弓係未形成嘅。OK，所以佢哋嗰個足底個感官係同我哋大人有少少，即係我哋大人通常落樓梯有少少唔一樣，一級，但係我就會發覺我都拖過啲小朋友咧，佢係跣落去嘅。係啦，因為其實佢哋個 control 未係做得咁好嘅。咁我哋同埋真係可以自己話，正正經經一步一步落樓梯。其實去到個協調性係需要去到3、4歲你先可以，小朋友係可以好 control 咁樣自己一級一級落樓梯。其實歲零2歲一定要拖嘅，如果唔係咧，真係碌落去㗎啦。我想問下咧，即係吳醫生咧，其實你就以往咧你接觸嘅一啲嘅例子咧，其實咧如果2歲以下小朋友佢真係咧脊椎方面有問題咧，或者脊骨方面有問題咧，嚟到你哋診所嘅時候你哋點樣去幫佢嘅咧？咁通常我哋就要即係問咗家長啦。其實整體小朋友由出世去到佢見我嘅時候，嗰幾個月嘅過程當中，佢成個成長佢個有啲咩問題先啦？或者係有啲咩嘢佢留意到嘅、留意唔到嘅，我哋會問啦。問咗個 history 之後，我哋先至再去同佢做一啲檢查，睇下究竟佢個神經反射嗰個即係我哋其實大腦咧 BB 仔每去到一個 develop 去到一個某一個 stage 嘅時候咧，會 overcome 咗一啲神經反射係 inborn 嘅，我哋一出世先天就有嘅神經反射。如果個小朋友仲有一啲殘餘嘅神經反射，即係其實佢個大腦嘅發育係未去到足以 override 呢一個神經反射嘅時候咧，咁我哋要俾啲訓練翻去家長可能引下去做一啲唔同嘅動作或者眼仔四圍望諸如此類啦。OK， 咁可能到咗佢哋需要去學爬，或者係佢哋有啲係瞓覺瞓得唔好咁呢啲咧，其實我哋都會係同佢檢查翻個脊椎仔，咁我哋先至大部分啦，其實 BB 仔我哋都係建議每一次做治療，我哋都係每一個 section 頸椎我哋喐一節，胸椎喐一節，腰椎喐一節。我哋唔會好似大人咁樣
哐哐哐哐哐成條同你拍晒佢，咁我哋就唔會嘅，我哋就會揾到每一個 section 你有幾多錯位，每次喐咗一節嘅啫。因為其實始終小朋友個脊骨神經系統咧係比較敏感嘅，我哋如果一次過同佢做太多嘅矯正咧，其實小朋友神經系統係即係 handle 唔到啊，咁變咗其實反而會有一啲出錯出亂嘅問題，咁我哋就會逐次慢慢同佢今日同你矯正咗啲咩地方你應該相對地翻去見到有啲咩嘅進步，係 improvement 咁樣樣嘅，咁我哋就即係一次慢慢嚟同佢哋 tune 咯。嗱咁頭先咧，我哋講咗好多關於咧，即係2歲以下小朋友咧，其實面對住一啲嘅脊骨方面嘅問題啦。咁但係咧2歲以上嘅小朋友咧，尤其是咧去到咧學童嘅階段咧，面對更多嘅問題嘅。咁我哋咧有機會咧再邀請吳醫生上嚟咧，同我哋咧詳細講解下。今日先多謝晒咧，就係脊骨神經科治療師吳佩慈醫生，唔該晒你。唔使客氣。咁我因為頭先呢兩